所以下次你再喺關口排隊，谷到一肚氣嘅時候，記得同自己講，呢種攰係正常嘅，呢種憤怒亦都係大腦喺度發出求救信號。唔好責怪自己點解去完旅行都仲咁燥底，因為你係一個人，唔係一部機器。你需要嘅唔係更快嘅過關通道，而係一個識得體諒自己、識得放慢腳步嘅心態。玩完返香港仲攰過返工，呢個係好多香港人嘅宿命。但係宿命唔代表唔可以改變。當你明白咗大腦壓力爆煲嘅機制，明白咗感官過載、控制感缺失同埋預期焦慮點樣影響你嘅時候，你就已經掌握咗拆解呢個炸彈嘅鑰匙。旅行嘅意義唔應該係由一個地獄跳去另一個地獄，而係應該帶住一份平和嘅心情，重新返去面對我哋嘅生活。大家可以諗下，你上一次覺得真正嘅放鬆係幾時？係喺東京街頭瘋狂購物嗰陣，定係喺泰國沙灘曬太陽嗰陣，定係其實最放鬆嘅時刻係你終於返到屋企，放低行李，沖個熱水涼，靜靜地坐喺梳化上面嗰一刻。其實最好嘅風景，有時就係嗰份唔需要再去追求效率，唔需要再去計較時間嘅平靜。香港人辛苦晒，我哋每日都要面對咁多競爭同壓力，連去玩都要玩得咁用力。喺2026呢個時代，資訊爆發，節奏只會越嚟越快，所以我哋更要學識保護自己嘅大腦，唔好俾嗰種集體焦慮吞噬咗你。下次過關，試下深呼吸，對自己好啲，對身邊嘅人亦都寬容啲。因為返到嚟呢個家，雖然佢好逼、好嘈、好多壓力，但呢度始終係我哋生活嘅地方。學識同呢份壓力共存，拆解嗰啲致命嘅元兇，我哋先至可以喺呢個繁華嘅都市入面，揾到真正屬於自己嘅自在。如果你仲覺得心入面有一股無名火，或者係覺得返工嘅壓力大到令你喘唔過氣，唔好死頂，去揾朋友傾下，或者好似我咁，將啲感受講出嚟。大腦嘅健康同身體嘅健康一樣重要。我哋唔可以控制關口有幾多人，但係我哋可以控制自己嘅呼吸。大家去旅行嘅初衷都係想開心、想見識、想休息，唔好俾最後嗰段路抹殺咗你之前幾日嘅美好回憶。大腦嘅壓力爆煲唔係必然嘅，只要你識得喺合適嘅時候放手，識得喺瘋狂嘅人潮入面揾返自己嘅節奏。講咗咁耐，其實都係想大家明白，我哋每個人都好努力咁喺度生活，面對關口嘅混亂、生活嘅攰，我哋唔孤單。希望呢篇內容可以幫到你，下次返香港嗰陣可以心平氣和啲，唔好再玩完返嚟仲攰過返工。記住，休息係為咗行更遠嘅路，而呢條路應該係由你嘅心去主導，而唔係由你嘅焦慮去帶領。其實講到尾，我哋每個人都係喺呢個繁華都市入面掙扎緊嘅小人物。2026年前後嘅香港雖然變咗好多，但係嗰種拼搏嘅精神，嗰種對效率嘅執着，依然係我哋嘅骨子裏面。但係當呢種執着變成咗一種自我傷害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停一停，諗一諗，究竟係我哋玩緊個旅行，定係個旅行玩緊我哋？究竟係我哋過緊關，定係個關卡住咗我哋嘅心？我希望每位聽完呢段話嘅朋友，下次去完旅行返嚟，踏入香港嗰一刻，可以對住鏡頭或者對住自己笑下，然後同自己講聲：我返嚟啦，辛苦晒。唔好再將嗰種旅行嘅攰帶入去聽日嘅工作度，將嗰份一肚氣留喺關口嗰邊，帶返嚟嘅應該係你喺異地見過嘅美景，同埋一份重新出發嘅勇氣。大腦嘅壓力好多時係我哋自己加上去嘅。當你學識放低，學識喺混亂入面揾到秩序，你會發現原來返香港都可以唔使咁攰。呢個世界唔會因為你排隊快咗5分鐘而變得更好，但係你嘅心情會因為你嘅豁達而變得更好。加油，香港人！我哋一齊學識點樣喺呢個壓力爆煲嘅世界入面揾到我哋嘅生存之道。下次如果你喺關口見到有人好燥底，或者你自己又想發火嘅時候，諗翻起今日我同你講嘅呢啲腦科學同心理學，
你會發現，原來我哋都只係受害者，而唯一嘅解藥就喺你自己個心入面。多謝你聽咗咁耐，我哋一齊努力，做一個唔再被壓力牽住走嘅自由人。喺呢個充滿挑戰嘅時代，每一步都唔容易行。由2024年到而家，我哋經歷咗咁多，學識咗點樣喺變幻莫測嘅環境入面求存。去旅行係一種對生活嘅補償，但唔好等呢種補償變成負擔。照顧好你嘅大腦，就係對你自己最大嘅負責。最後，我想再強調一次，嗰個所謂嘅致命元兇，其實就係我哋內心嗰份對完美、對效率、對控制感嘅過度執着。當你學識咗同呢啲執着和解，你嘅大腦壓力自然會減輕。過關唔再係一場仗，而係一個過渡，一個由精彩嘅外世界返去溫暖嘅家嘅必經之路。祝大家下次旅程唔單止玩得開心，返到嚟香港嗰陣，亦都一樣咁舒心。我哋都要學識點樣喺繁忙嘅生活入面揾到嗰個屬於自己嘅靜止點。無論世界點樣轉，人潮點樣湧，你嘅心依然可以保持平靜。呢個先至係去旅行最大嘅收穫，亦都係我哋每個人最需要嘅超能力。我哋嘅人生就好似一場長途旅行，關口只不過係其中一站。唔好因為喺一站排得耐咗，受咗氣，就毀咗成個旅程。希望每個人都可以喺2026呢個繁華嘅背景下，寫出屬於自己輕鬆自在嘅人生劇本。好啦，講咗咁多，我都係希望大家可以真正咁放鬆，唔好再俾嗰種玩完仲攰過返工嘅魔咒纏繞住你。放低嗰啲無謂嘅計算，聽下自己嘅心跳，感受下自己嘅呼吸。你會發現，原來返屋企嘅路可以行得好優雅，好鬆容。